中晚黑你都可以查過，你可以查到佢幾次過。我喺度直播，你又揾我隻狗仔做咩啊？狗仔喺屋企玩啊，你又冇買嘢俾佢食。我帶喺身邊，我播唔到啊，你知嘛？我有時候播下，又要氹佢。我上次就係因為佢喊咗，我就飲茶飲咗咁多日。身痕身癢，而家咁個天氣好正常㗎。我話你聽，唔好話我哋大人啊，細蚊仔仲多勾啊。細蚊仔佢都可以搽㗎，知嘛？細蚊仔都可以搽㗎。你嗰啲生冷腳嗰啲生冷腳啊，佢啲勾到呢啲七晒水個，我媽就咁個，你啲勾到七晒水個。你唔發覺我今日播得好輕鬆嘅咩？阿249係咪啊？我嗰個細嘅冇出來啊，暈住咗啊！如果唔係嘅，我播一播又要抱，我冇辦法啊！播一播又要抱，播一播抱。嗱，呢隻嘢拍一就發二，你哋收到嚇？如果係話嗰啲牛皮咩嘢鱔嗰啲嚇，嗰啲咧你就要解口。嗰啲海鮮類嗰啲咧，你又冇食啊嘛，係咪先？嗰啲好拗㗎，嗰啲牛皮咩鱔嗰啲好痕個。你話平時間你去邊度玩啊？你帶出去旅遊啊，去爬山㗎，嗰啲咁嘅蚊仔蚊枝咬嗰啲，你嗰啲咧你就唔使戒口。你嗰啲牛皮咩鱔啊，嗰啲皮咩鹽嗰啲，你解口啊，你都冇咁樣拗得咁緊要㗎。你搽皮膚嗰啲嘢，你唔戒口㗎，真係拗到阿媽都唔認得。我試過㗎嘛，你以為我就冇試過啊？海鮮冇食，蝦蟹冇食，知嘛？牛肉啊，食咗牛肉又好拗個，真係好拗㗎，冇講假㗎。以前你哋乜嘢都唔識嗬，你有冇發覺自己10零20歲嗰陣時乜 Q 都唔識，甚至成30歲都唔識？跟住30歲打後，你會發覺你乜嘢都識，因為你做咗阿媽啦，做咗老豆啦，做咗人哋阿爺啦，你唔識都要你識啊！你以為啊，經過風吹雨打㗎啦，係咪啊？海鮮嗰啲皮膚啊，你仲拗㗎？你食咗嗰啲海鮮咁樣個，嗱，係咪啊？咁樣啊，係咪先？咁樣個，你嗰啲咁樣，你以為啊，你又真係開玩笑啊？你嗰隻249啊，嗰啲鱔啊，記得喎，你哋收到嘅咧就冇用個手指頭嚟挖過去，知唔知？你搽其他嘢咧，你可以。但係你話搽皮嗰啲啊，搽皮膚嗰啲咧，用個棉籤啊！我話你聽，因為我自己有試過，我會將我自己經歷過、用過點樣做嘅，我都會話俾你聽。因為我自己試過嚇，我喺樹底下嗰度直播榨果汁、榨橙汁。你哋如果係老粉絲都知道㗎，我經常都喺大樹底下嗰度擺攤嘅。呢啲啊，俾嗰啲毛毛蟲跌落來啊好癢㗎，喺樹上邊跌咗嗰啲咁嘅嘢落來，哇！拗完咗呢度，拗完咗呢度咧，跟住又拗，到處都拗。你知唔知？我嗰陣時我係貪方便，我就洗乾淨我手，我就咁樣。我洗乾淨個手，我已經洗乾淨啦我挖過去，哇！我就咁樣搽，我點知道我呢啲手呢啲周圍都有咯，所以就叫你哋用棉籤，用棉籤，冇話棉籤都慳埋。弊家伙，我嗰隻賴屎你哋收到嘅記得知唔知啊？收到嘅咧你就用棉籤嚟搽。你個女唔敢食蝦，你個女做乜嘢啊？細蚊仔佢過敏係咪啊？69蚊你係2針㗎如果你話時間長嗰啲，你可以拍多幾針㗎。
嗱，睇到嘛？佢係植物草本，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又冇使擔憂噶。講真啦，你喺出邊噶，喺出邊店仔，你買乜嘢都冇得俾你試，你買幾嚿水嘅冇得俾你試，買平嘅冇得你試，買貴嘅亦都冇得你試。佢呢隻佢可以俾你試，佢有呢啲。